嗱，今日嚟帶香港朋友仔嚟睇下我哋呢一套520尺半山靠海嘅一個一線海景房啦。喂，總價188000，你冇聽錯，係188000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去下景先。今日可能陰陰地啊，我哋個景可能冇咁靚啦。咁我哋呢個520尺嘅呢套呢，佢係一個向西南朝向嘅。西南朝向，我相信大家都清楚啦。佢一個陽光啊，同埋一個通風咧，非常之好嘅。可以睇到啊，喺我哋呢個8平方嘅一個陽台啊，我哋可以喺度裝下個吊椅啊，或者整翻個茶几，嘆杯茶，睇下個日落，係咪好應景先？我相信一睇到非常之中意。咁睇到我哋嘅內籠啦，因為我哋當其時我哋嘅業主買落嚟呢，係同一個4星級酒店去進行一個簽約嘅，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個床墊啊、浴缸啊，同埋我哋嘅電視呢，全部都按4星級酒店嘅一個標準去進行一個配備嘅。我相信，喂，香港朋友仔會諗到，喂，我過嚟會唔會冇咁方便啊？香港西九龍過嚟直達1個鐘就搞得掂。啱啱我哋所講嘅我哋一個浴缸啦，同埋我呢個開放式嘅一個洗手台，可以睇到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再隔離就係呢個淋浴間啊，同埋我哋隔離呢一個廁格呢，佢係已經幫你間好晒嘅，無需要擔心，全部都整好晒㗎啦。喂，咁我哋可以睇到。呢啲入邊嘅嘢已經配備好晒啦，咁我哋再講翻我哋最大嘅賣點就係我哋一個配套啦。咁我哋有個非常之適合我哋後生仔UFO 泳池，一個網紅打卡點仲有我哋一個業主食堂。我相信如果你唔中意煮飯落樓16蚊整翻個叉雞飯攤下先，完全冇問題。咁以後我哋最重要嘅一個賣點咧，就係我哋一個東湖生態公園啦。咁我哋喺入邊咧，唔單止可以騎馬、射箭、露營、釣魚、燒烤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因為佢係160萬尺，非常之大，非常之原始生態嘅。咁講完配套，咁我哋再講下我哋嘅一個租金收益啦。咁可能你唔一定話即時過嚟㗎，係咪先？喂，咁我訂喺度交俾酒店去出租，每個月收翻1000零蚊，都係一種享受。咁喺度養下老啊、投下資啊，咁都係非常之方便㗎，係咪先？而且188000啫喎，非常之抵諗。如果你對呢一套樓有興趣嘅，即時 WhatsApp 我，關注我，了解更多一個優質盤源。